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6年2月9號星期一，咁喺度拍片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啦，見到恒指今日高開咗啦，咁跟住呢，就最高去到27,084，咁就通常都會睇一睇佢反彈一半嗰啲位企唔企得穩先嘅。如果佢係一個反彈呢，即係話反彈再落咁樣呢，佢一半嗰啲位應該企唔穩嘅。所以如果去到一半嗰啲位如果企得穩呢，就有機會係破頂嘅。咁所以就佢依家好似一半都未去到啦，咁等陣睇一睇啦。咁睇一睇依家有機會係行緊咩浪先啦。咁有可能係行緊個五浪嘅二嘅。咁之前喺呢個位呢，就係三浪。跟住呢度呢係四啦，咁呢個可能係一個五浪嘅一，因為個五浪可能係一個 N diagonal，咁所以呢，佢五浪一會係一個 ABC， 咁呢度亦都係一個 ABC， 咁然之後呢就 ABC 咁樣嘅，咁呢度加埋呢就係一個五浪。咁所以就有機會係重疊嘅，佢稍後呢，升穿咗，假如佢升穿個頂之後呢，佢可能會落嚟嘅時候，如果重疊呢，咁亦都係可以，咁再上，咁有機會咁行啦。咁另一個嘅數法呢，就係呢個係五浪一同埋五浪二啦，咁呢度係五浪三裏面嘅一二啦，咁依家進入緊五浪三啊，五浪三裏面嘅三，即係三浪三啦，咁樣嘅，咁一二，仲有三四五，咁先至升完，咁樣，咁主要係呢兩個睇法，咁就所以就要睇佢究竟呢度跌落嚟。反彈一半嗰啲位呢，企唔企得穩啦？如果企唔穩就大機會係反彈。咁佢再落呢，嗰個可能係個五浪二啦，即係呢度加埋係一啦，五浪一。咁呢個 ABC 呢個係五浪二，咁即係佢行一個五浪行一個 ending diagonal啦，三四五咁樣。咁就所以就睇一睇跌落嚟反彈50% 嗰啲位啦。咁先睇睇 Patreon 分享圖，咁呢個係小時圖啦，見到小時圖，咁就佢上到去差唔多係1.618嗰啲位啦，因為佢如果係行一個升浪呢，佢應該就1、2、3、4、5咁樣行，咁最後就回試咗1比1呢啲位先嘅，佢最後就回試咗，跟住企得穩啦。咁如果佢再上呢，就呢個可能係4啦，會當佢係4啦。咁睇睇個即時圖。咁見到佢4小時圖就已經係收咗陰燭嘅，所以呢個就有機會出咗4㗎啦。呢度係1、2、3、4，咁仲差個5嘅。咁睇下佢反彈一半未啦？就咁望落去就應該係仲未反彈一半嘅。見到企穩咗0.382啊，咁但係就未去到一半啦，50% 啦。咁所以就應該仲會再上多下嘅。應該仲會再上多下，咁嗰個應該就係個五浪呢。咁依家可以度一度，但係佢四浪未做完啦。如果係四浪出咗呢，就有機會度到嗰個五浪嘅位嘅，用1至3浪嘅波幅，咁去同個五浪比較。但係佢見到四浪都未出，未確認喺邊個位完成，咁所以暫時就只能夠知道呢，佢依家係行緊個4轉緊5呢個位置啦，咁樣。咁就睇一睇月線啦。咁見到月線呢，佢上個月個高位呢，其實就係之前呢個浪 MACD 浪之間嗰個比例1比1.618。咁就因為佢係月線圖嘅阻力位啦，所以中嘅話呢，升穿嘅話呢，都大機會呢係會有個大少少嘅調整先嘅，因為佢係月線圖級別嘅咁樣。
咁所以見到呢，上個月一升穿咗，就即刻有個回吐啦。咁嗰個回吐就係喺日線圖呢，就係跌咗7日呢個回吐啦。咁啊，7支陰燭嘅，咁就呢個位置啦。見到係呢條虛線，就中呢條虛線啦。跟住就產生咗個沽壓呢，就做咗7支陰燭，跟住第8支就出陽燭啦。咁啊，有機會係完咗啦。即係話月線圖呢個阻力位所產生嘅沽壓呢，就有機會呢一陣咁樣就完咗啦。咁當然亦都唔排除佢可能會係陰陽陰啦，咁樣先至完嘅，亦都排除唔到。咁啊，最主要係睇下佢呢度上去呢個結構啦，係咪一個5浪結構？如果係嘅話，就應該係會再上嘅。同埋睇佢50%跌落嚟反彈一半嗰啲位呢，有冇企穩咁樣？企穩就通常都係上嘅。咁但係佢暫時未試添啦。咁未試通常會試得到嘅，所以稍後應該都會再破多次呢個頂咁樣啦。咁啊，跌落嚟呢，就咁望落去，亦都唔係話太似一個推進浪，即係唔似一個跌浪啦，唔似向下數啦。咁所以呢，都係偏向係會有機會升翻穿呢個頂嘅機會大啲嘅。咁就睇下佢究竟企唔企得穩啦，50% 呢個位。咁就睇一睇上證指數。咁睇睇上證指數嘅日線圖，見到佢就係向好嘅，比較向好。見到係呢度 A、B、C 調整完之後呢，咁啊開始緊個1、2、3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啊啲技術指標都比較利好嘅。咁啊繼續月線圖啦，都係見到係拉緊陽燭啦，已經係。咁啊今個月有機會就係破到上個月個頂啦，咁樣。咁啊行緊呢個 C3嘅反彈。都仲有 C4、C5，咁先去到呢個4724呢個位呢，咁先至係反彈完嘅呢個 C 浪反彈。咁就睇一睇標普500。咁睇睇標普500指數嘅日線圖啦，見到佢就 support by 呢條144MA 啦，咁啊轉翻上去。咁我見到佢之前呢，喺呢個位上去，佢呢個位呢都冇掂到條144MA嘅。咁啊，今次掂到啦，跟住就應該係有機會轉到向嘅。呢度係1啦，跟住呢個係2A、2B 咧、2C 咧，大概係咁樣數咧。咁啊，應該就係開始個3浪上升嘅。咁呢個嘅向上數嘅睇法，主要其實都係睇翻月線圖，睇翻佢嗰支燭嘅走勢嘅啫。佢之前企穩咗呢個比例之後呢，咁啊每個月都企穩到嘅。咁所以見到佢今個月就企穩到，同埋係試咗呢條5MA 啦。咁上次亦都講過啦，呢條係應該係8MA 月線圖。咁佢試咗8MA 呢，就應該有支持嘅嗰啲位，咁就扭翻咗支陽燭啦，暫時係。咁就向緊一比呢個比例啦，MACD 浪之間嘅比例1比1嗰啲位行啦，應該就係。咁如果喺呢啲位行1比1又比較奇怪嘅，去到呢啲位行1比1比較奇怪，雖然都係一個量度咁樣，但係會唔會究竟係會唔會行緊個1.618嘅3浪呢？咁樣？咁啊後市就睇得好好噶啦，如果係咁1、2、3、4、5。咁啊，因為個浪當前面一直向上數嘅時候呢，喺呢啲位度個1比1就比較奇怪，但係純粹就一個即係一個重要嘅位置啦，1比1比1，咁可能企得穩呢，如果企得穩就係去1.618咁樣。咁啊，佢始終都係跟翻依家呢把量度嘅尺啦，都係跟翻，咁啊不斷咁企穩1比0.764，咁就個走勢都明顯係向上噶啦，向下一個比例行。咁啊7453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就美股就比較睇好啦，咁所以即係話恒指都應該係有機會向上嘅機會大啦，再加上上證指數嘅走勢呢，亦都係個反彈都未到1.618比例啦，個月線圖，咁所以綜合晒一齊去睇呢，就應該係繼續向上數啦個浪。咁既然向上數就應該係個3浪啦，見到由呢啲位開始係1、
二啦，咁啊應該係開始緊個三浪。咁睇睇道，咁如果道指呢，佢就破咗頂添嘅，咁樣咁啊呢個位上去一、二 A、二 B、二 C 啦，咁佢就冇破呢度呢啲低位嘅，見到係即係譬如話，另外嗰兩個指數都有破到呢啲低位啦，呢條升浪嘅低位，但係佢就冇破啦，咁就比較係即個走勢係好一啲啊。咁依家應該行緊個三浪啊，咁就係啦，由呢個位開始計起啦，一二一二咁啊，三四三四五啦，咁樣，咁就係行緊個三浪，一、二、二 A、二 B、二 C，咁啦，呢度啦，咁啊三浪啦，咁樣。咁佢就月線圖就好犀利啊！見到係全部陽燭嘅，咁就睇下會唔會有啲比較，佢呢度唔係太過，未必唔係咁易睇啦，所以就睇翻參考翻嗰個標普500指數嗰邊嗰個比例會好啲。即係道指跌可以升到邊啲位呢，就比較難講，但係時間上呢，就應該跟翻嗰個標普500指數啊。標普500指數到咗1:1個比例呢。咁樣到時嗰個道指就應該係出個高位啦，咁樣。同埋佢依家係行緊三浪啦，呢度係一、二、三啦。咁啊，睇睇納指，嘅走勢啦。見到日線圖，咁啊，上次講到呢個位就比較緊要啦，因為呢個位開始計起嘅個升浪咁樣，一、二 A、二 B、二 C 啦。咁啊，冇跌穿就 OK 啦，咁啊，繼續翻個升浪啦，三咁樣，咁所以就應該嚟緊都係向上咁樣升翻穿呢個頂啦，咁啊進入個三浪。咁如果係咁呢，其實個恒指應該就係即係話繼續都係向上突破嘅機會大啲嘅。咁佢周線亦都中咗啲 MA 啦，所以個支持比較大啦。見到個周線中咗條34 MA，咁個支持比較大啦。跟住就係。咁佢呢度都有一個嘅比較明顯嘅 MACD 浪之間嘅比例嘅，咁啊可以度翻啦。咁見到佢就曾經失守過嘅，應該話呢度，但係應該都係睇下有冇失守啦。好似之前睇過就有嘅。失守咗少少，咁但係都跟翻納指跟翻標普500指數嗰個睇法啦，都可能係一個即係叫做錯嘅信號啦，叫做即係未必作準啦咁樣。咁佢今個月就跌穿咗條8MA，咁8MA 呢啲位都比較重要嘅，8MA 呢啲MA 都比較重要。如果企得穩呢，咁當然就係個走勢可以繼續嘅，個趨勢繼續咁樣。咁睇下會唔會守到啦？今個月守得到嘅話，咁其實都係向上機會大啲。同埋睇下今個月係收唔收到陽燭啦？佢一支有低位陽燭，因為佢低位係低過上個月嘅。咁如果佢有個低位係跌穿過上個月，但係佢又收一支陽燭呢，咁係有利佢下個月，最起碼下個月先出個頂，或者後市會有比今個月更高嘅位咁樣。咁睇下佢會唔會收到支陽燭啦，同埋睇下佢支陽燭收成點啦。因為可能呢啲咁樣嘅走勢呢，可能會收得好盡嘅，即係盡量拉升到可能係好長啊，咁樣都得嘅嗰支陽燭。咁起碼知道應該係睇緊都係同標普500指數一樣啦，都係睇1:1啦。見到都係企穩0.764，同埋都係睇緊1:1呢個位，都係一樣嘅，同標普500指數嗰個睇法都係都係咁樣睇法啦，都係向上面呢個位睇噶啦。睇睇黃金嘅走勢。
咁睇睇黃金嘅日線圖。咁之前就講到佢依家行緊個 B 浪反彈嘅，之前跌落嚟呢個呢係個 A 浪。咁 B 浪反彈呢分咗做 A、B、C 嘅，見到陽、陰、陽，咁啊應該都仲未完啦個 B 浪反彈。咁啊行完個 B 浪呢，先會行個 C 浪，之後先再破頂。咁而家睇一睇個 B 浪做成點樣啦。見到個 B 浪呢。B 浪嘅 C 呢就出咗啲問題啦，見到出收支陰燭，咁會唔會就咁斷咗呢？咁咪好睇佢究竟會唔會再升翻穿個頂嘅？如果繼續升穿個頂，其實就有收咗陽燭呢，咁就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升穿個頂收翻陰燭，咁啊比較危險啲啊，因為最驚佢係會行一個失敗嘅息息嘅啫。呢度係一個 A、B、C， 驚佢係即係破連個 A 個頂都破唔到啦。咁但係如果係按照翻個量度呢，之前就當然就唔係一定準啦，因為呢個之前企穩個 A 浪呢個反彈呢，反彈個 A 呢個位呢，佢企穩咗50%，所以就有機會去行埋個 B， 再行個 C 呢，個 C 係去埋0.618，即係5143啦，咁先完成個 C， 咁先再落去嘅。咁呢度係 A 啦。B， 咁呢個細一個級別嘅 A、B、C， 加埋係個大嘅 B 浪反彈，咁呢個係大嘅 A 浪下跌咁樣，咁啊後面仲有個大嘅 C 浪下跌，咁啊之後先再破頂咁樣，咁就睇到佢其實都 A、B、C， 見到佢亦都企穩咗呢個比例，即係個 C 浪呢，佢係企穩咗50% 呢個位啦，跟住佢回試咗亦都企得穩。咁其實都有機會去埋5143嘅，即係佢都其實都大機會去到5143。咁去到睇佢企唔企得穩啦。如果佢企得穩呢，當然就唔排除佢再彈高啲都得嘅。但係如果去到呢啲位企唔穩，甚至乎收陰燭呢，就可能完咗噶啦。咁啊，盡跌個 C 浪咩？咁呢個到時再睇啦。咁睇下嗰個。咁見到上個禮拜係一支有低位嘅陽燭，所以呢個頂應該就升得穿嘅機會大啲啊。咁所以啱啱講到5143個位呢，其實都大機會到嘅，或者最起碼啦會升翻穿呢個位置啦，A 浪嘅位置啦，A、B、C 最起碼會升翻穿呢個位置。咁就睇睇白銀嘅走勢。咁睇睇白銀嘅走勢咧，見到日線圖，咁啊見到佢係陰陽陰，咁啊亦都係去到啲 MA 有支持啦，去到89 MA 有支持。咁會唔會可能已經係完成咗個調整見咗底呢？咁都因為佢係陰陽陰啦，咁收翻陽。咁其實咁嘅睇法呢，即係有其中一個可能性啦，佢係有機會調整完噶啦，咁啊破翻個頂，咁都得嘅。咁啊唔排除唔到呢個可能性嘅。咁啊當然亦都有另一個睇法啦，就係話佢呢個係 A， 呢個係一個順勢平台浪或者擴張平台浪啦，咁咪行 A、B、C 啦。咁啊完成個 B 之後先再行個 C， 之後先再破頂。咁啊可以度一度佢個反彈浪之間嘅比例。咁啊可以睇住1比1呢啲位啦。咁啊見到未到嘅，因為如果佢真係一個順勢平台浪呢，佢 A、B、C 呢，佢喺呢啲位會轉翻個 C 浪落去啦。咁啊完咗噶啦，個 B 浪喺呢啲位。呢度係 B 浪裏面嘅 A、B、C 啊，咁樣。咁啊留意1比1嗰啲位啦，見到84.96。但係如果呢啲位企得穩呢，佢應該係有機會再去埋97.86。1比1.68呢啲位，咁啊逐個睇啦。如果又企得穩呢，咁啊唔排除佢可能真係見得底嘅。咁就唔係一個平台浪啦呢度。咁所以最主要係睇翻佢嘅比例啦，1比1啊、1.618啊同埋2.618，睇住呢啲位。咁就睇一睇原油嘅走勢，見到原油日線圖，咁佢就睇翻周線圖，佢之前就升咗6個禮拜啦，
咁啊，終於收到翻支陰燭，咁啊代表佢係行咗個 B 噶啦，或者行緊個 B，或者行咗都得嘅。咁啊 A、B 會有個 C 嘅。咁但係個 B 呢，完咗未呢？我亦都難講。係講一支陰燭做完個 B 浪，還是係再收多一支，再收多支都好難講嘅。就係知道後面應該仲有個 C 浪咁樣。咁就見到佢呢度呢，之前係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啊 A 呢度係 B， 咁啊 C1、C2， 咁啊可能仲有個 C3、C4、C5啦。呢個係不確定嘅，即係呢個 C 浪呢係不確定嘅。咁但係破頂嗰下就比較確定嘅咁樣。咁所以呢點要留意啦。至於呢度呢下落唔落去呢？呢個好難講。但係呢，佢一係呢就直接破上去，一係呢就落低少少先破上去咁樣。咁就見到有條虛線嘅位置呢，就應該係67.74，係月線圖呢個前面升幅嘅50%。咁啊，睇下今個月試啊，還是係下個月先試啊？呢個位置。咁啊，睇一睇美元指數，睇一睇美元指數嘅日線圖。咁佢就睇下會唔會再收陰燭啊？再收陰燭又喺高位出咗3連陰，咁啊比較差噶啦。同埋睇佢會唔會跌穿翻前面呢個陰燭個底。咁啊，就算佢反彈呢，都應該係喺呢個位就應該完噶啦。見到上面係大概98蚊嗰啲位啦，呢條虛線呢啲位，佢就算再彈呢，都係去到呢啲位應該就落噶啦。亦都唔排除佢依家就落去啦，係咪？咁就見到呢度做個陰燭，呢度做個陰燭。咁如果呢支陰燭一跌穿呢支陰燭個底呢，應該就完噶啦。咁啊，之前嗰3個月都係做陰燭，咁所以今個月都係趨向收陰燭嘅。咁啊，只不過係月頭嘅時候呢，彈一彈，做下反彈咁樣。咁啊，睇睇比特幣嘅走勢。咁睇睇比特幣嘅月線圖。咁之前就講到就唔應該跌翻穿，或者睇睇周線圖啦。之前由呢個位置呢，就唔應該跌穿嘅。跌穿咗就有機會呢度係行一個 WSY 噶啦。如果根據翻啲波浪規則呢，就應該行 WSY 嘅。咁但係如果波浪規則係有啲未必太啱呢，咁呢度可能係行一個 ABC。如果係行 ABC 呢，佢呢度5個浪出晒呢，咁其實就完咗噶啦。即係話呢度嘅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呢組浪出晒㗎啦，其實就係因為呢，見到量度翻嗰個，見到佢一浪係延伸咗嘅，見到1、2、3、4、5啦，佢一浪亦都係分咗1、2、3、4、5，一浪延伸咗個3浪同埋5浪呢，就不會再延伸嘅。咁即係話佢如果真係佢嗰啲比例啱呢，佢其實就出齊晒㗎啦，形態你都啱嘅，係咪？咁見到攞翻1至3浪同個5浪比較，佢就去到，因為佢通常去3個位嘅，最少都去0.382啦，其次就係0.618同埋0.5、0.618呢3個位。咁佢最終呢就去到0.618，見到跌穿咗添嘅，咁啊跌穿得比較多嘅，跟住就縮翻上去，咁啊收翻到喺呢啲位。咁既然佢收翻到0.618以上，就吻合咗嗰個5浪啦。即係呢度係1、2、3、4、5呢，咁就冇問題嘅。咁啊，點解用1至3浪同個5浪度呢？咁啊，主要係因為佢個3浪係去唔到1浪嘅1.618倍，咁所以就係咁樣度嘅。見到個3浪呢，只不過係去到個3浪去到1浪嘅1倍多啲嘅啫，去唔到1.618。咁所以佢喺呢啲情況呢，就會係
點樣揾呢個五浪嘅波幅出嚟呢？就會係用1至3浪去同個五浪比較，就會揾得到啦。咁樣咁啊，基本上依家都出齊晒啦，呢度啲組浪咁樣。咁啊，爭在就究竟佢呢個係 A、B、C 啊，還是係一個 WSY 嘅啫。如果 A、B、C 呢，就完咗噶啦。咁啊，呢個位就見到底，咁啊會去即係18萬啊嗰啲位。咁如果呢個係 WSY 呢，佢又未完嘅。見到個 W 呢係一個陰陽陰，咁所以個 Y 呢亦都係一個陰陽陰。咁啊，同埋如果係行 double six 即係 WSY 浪呢，佢嗰個 W 同個 Y 係有個要求嘅，就係要去到1:0.9，個 Y 要去到 W 浪嘅0.9嘅。咁我見到都未到啊，見到係56,924。咁即係話佢稍後呢，可能今個禮拜呢，可能收陽燭，甚至乎下個禮拜收陽燭都唔定嘅。之前佢收一支陽燭啊，咁今次會唔會又收一支陽燭呢？呢個難講，可能收2支，呢個好難講嘅。咁啊，就知道佢就應該會再下試56924，甚至乎再低啲都有可能，先至會完成呢個 WSY。咁啊，之後呢，繼續係破頂嘅咁樣。咁就睇一睇佢月線行緊咩浪啦。咁之前就覺得如果冇破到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又有可能係一個巨1浪、巨2浪、巨3浪、巨4浪、巨5浪咁樣。咁但係佢就跌穿咗啦，跌穿咗1浪、一2浪嘅嗰啲高位啊，重疊咗咁樣。咁所以個數浪就依家就應該唔係5浪啦。即係後面呢個呢，應該就唔係5浪，應該就係個3浪3啦咁樣。即係呢度係1、2，呢度都係1、2嘅啫。3浪嘅1，3浪嘅2，咁即係會去到3浪3。咁啊，3浪3就最主要睇翻佢嗰個上面嘅比例啦。見到係18萬啦。咁啊，其次就係3.618嘅。咁見到係24萬嘅。咁即係話佢個3浪3呢，就會係有機會去到18萬啦，或者係24萬嘅咁樣。咁呢個係比特幣嘅睇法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就拍到呢度，中意可以俾個 like，咪訂閱 YouTube 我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。亦都可以考慮裝翻 YouTube 嘅會員啦，或者係 Patreon 嘅會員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